你唔應該搽指甲油㗎，呢啲係女仔嘢嚟㗎。我可以做好男仔嘅嘢，但係我做女仔嘅嘢，我叻過啲女仔。當我第一次拍拖，我又正第一個男朋友嘅時候，我要親口同我媽咪講。我喺男女校度讀書㗎啦，身邊同學一定知嘅，因為我本身個筆袋就已經係一個粉紅色咁樣白兔，所有顏色嘅紅橙黃青藍紫紅粉紅咁乜都有，咁佢就會覺得點解呢個咁唔同嘅咧咁，跟住佢俾咗個綽號，我就叫我大家姐咁嗰陣時我係班長嚟嘅，咁樣怪咁，跟住佢哋就話呢兩個女班長我哋。咩玩具都玩嘅，我媽咪又對我哋好好嘅，其實煮飯仔又玩，到點點槍槍又玩，我好中意打機嘅，咁可能喺嗰個過程中，男仔我傾到偈傾打機，咁樣女仔我傾到偈扮靚靚，咁可能佢哋有個 standard，呢個人OK 咯，乸乸地啫，咁佢唔打我啊，即係叫我死嗌人有啦，咁但係佢都係玩嘅啫，咁有陣時我就覺得我唔使 take serious 咁。你話我死懶人啫，咁我係死肥豬咁樣，咁我係一個好幸運嘅一群嚟嘅。Miss Wong 係一個好好嘅老師，我好中意佢，佢好錫我。咁 Miss Wong 係一個比較後生啲嘅老師，今日有個老師叫做 Miss Yao，咁 Miss Yao 就比較 old fashion。咁咧，我有個中學女同學咧就送咗啲指甲油俾我，咁為咗答謝佢啦，好，我即場就搽咗手指尾。一隻手指尾啫喎，咁有時就見到我隻手指尾有一個金金地色嘅手指甲油，你做咩啊？跟住佢就叫咗我班主任 Miss Wong 係我班主任 ，Miss Yao 同 Miss Wong 同我三個人坐喺度傾偈。你唔應該搽指甲油㗎，呢啲係女仔嘢嚟㗎。完咗嗰個 meeting 啦，咁我冇咩 trouble，冇笑過，我冇缺點，即係一個。好似輔導我唔可以係基咁，或者唔可以搽指甲係女仔咁得，咁我好唔開心。咁 Miss Wong 就行過嚟拍拍我。如果你真係中意男仔嘅話 ，go for it，唔關事㗎。你中意嘅你就 fight for it。我好感動啊，因為好明顯，我覺得老師同埋同學基本上係知我性取向，但係即 Miss Wong 係第一個老師走埋嚟同我講嘅嘢。我冇任何一個課堂係關於性取向，但係嗰日學到嘅嘢記到依下。